親愛天父，你嘅話語喺以賽亞書5章6節提醒我哋，當趁耶和華可尋找嘅時候尋找佢，相近嘅時候求告佢。我哋感謝你賜下呢個寶貴嘅機會，讓我哋能喺你恩典嘅時刻親近你。主啊，求你開啟我哋嘅心眼，讓我哋渴慕尋求你嘅面，認識你嘅旨意。當我哋喺忙碌同埋思辨裏邊，幫助我哋把握時機，轉向你，尋找你永不改變嘅愛同埋真理，將一切交託喺你嘅手中，深信你嘅引導同埋同在。